啊，碌棍嗰度啊。你插翻左邊就得㗎啦。啊！你影佢啊？影佢啊？係中間咯，我中間啊嘛。我中間啦，唔好快就得㗎啦。係咪先？係啊，唔快就得㗎啦。好，係嘛？嗱，佢一快，你嗌佢慢啲啊！好難嗌㗎喎，自己都唞唔到氣喎。佢可能控制唔到自己。都有可能控制唔到自己㗎。係啊，佢一快，你嗌佢慢啲。哇，火候啊！電車真係重啲㗎。哇！開始墜住我隻眼鏡啦，好重啊部機。喺度，後面就拉遠咗啦，山人之後。我冇時間托住個眼鏡啊，大佬就跌啦！哇，仲要飛啊！我哋三個喺度，後面有冇人？後面有冇人？冇啊！得我細佬啫嘛。到未？後面最尾到未？後面有一個，後面仲有冇？唔夠動力。哇，唔夠你上喎！夠，有電㗎嘛？哦，係喎。好齊。齊未？你揀先，慢啲。等佢擠，唔知就行呢度。唔飛啦，我眼鏡跌啦。眼鏡跌啊？部機好重啊！哇，好啊，揸自己架車，自己嗰啲逼唔掂啊！呢個 XTR 佬好正啊，輕手，得心應手。走啊！哈哈。係啊，靚過自己架車啊！係啊。
想飛啊！好難飛啊！哇！冇時間托眼鏡啊！水啊！開車又唔夠快。哇！你個糯米雞，唔係啊，我知道第4個未飛咯。我唔係啊，你個糯米雞啊！你明白啫。打到佢隻最長死啊！好正啊！呢套掣 XTR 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呢套掣好舒服啊！我 MT7都舒服嘅。哇！重掣啊！唔係啊，佢滑正啊！好，玩完啦！喂！可以早啲兜油嘅，可以咁樣兜油嘅即刻，唔喺呢度，唔喺呢度。冇咯，可以出翻白色欄杆嘅都。係啊，直出啦，不過直衝啊！係啊！呢個吹龍都嚟冷先。哇！執唔起啊！執唔起啊！